大家好啊，又係貓奴好介紹啊！今日去到街市呢，行個圈，見到哇啲花蟹平咗好多喎。因為以前呢啲呢係交酒樓啊，佢哋可能依家啲酒樓冇乜收呢，所以就平翻咁多啊！依家呢啲賣120幾蚊斤，好大隻嗱。我哋依家呢就洗乾淨晒之後呢，我就要佢整到佢，即係通常我哋就會雪死佢啊，或者揾啲筷子咁樣篤死佢嚇。因為點解呢？因為如果佢生猛嘅話，擠落去蒸呢，啲手腳腳就會甩晒㗎嚇。所以我而家整完沖乾淨，整完之後呢，咁我哋就佢唔會喐啦，咁我哋就擠落去蒸嚇。咁我哋就一隻一隻咁樣反轉放落個碟度每度呢，我哋加翻片薑落去因為呢啲呢，就係我哋潮州嗰啲凍蟹嗰啲師傅教落嘅整法咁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哋呢，就整咗之後呢，我哋就燒咗煲水等水滾之後呢，我哋先擺落去因為呢啲 size 都中中地啦咁我哋蒸呢，我約莫預係蒸20分鐘，即係4個字啦。咁我哋蒸完之後呢，佢熟咗之後20分鐘之後呢，我哋就唔好咁快攞出嚟就俾佢焗多10分鐘到咁佢透徹啲啦。咁我哋依家就可以開個鑊睇睇因為我哋蒸咗4個字，跟住又焗咗佢10分鐘依家啲顏色幾靚同埋呢，你會見到佢呢啲手腳腳好齊整咁我哋攞個碟放出嚟，咁我哋排好佢之後呢，等佢吹凍佢。因為我哋潮州凍蟹佢最基本就係攤凍嘅時候俾風去吹，將嗰啲水分攞走，咁啲蟹呢就會凍咗之後呢就會清甜好多所以呢個係個特色，比你依家熱去食呢係冇咁好食咯可能呢啲就各有各嘅鍾意啦咁我哋爬翻靚佢呢隻就係蟹乸啦，佢有好多春嘅。咁我哋亦都可以呢揾個嘢裝起啲春除咗裏邊啲硬骨呢，跟住我啲春呢，又可以攞嚟煎雞蛋，爽爽地㗎咁我哋呢個分享呢，就到此為止，係啦排靚佢如果大家鍾意我呢個視頻呢，俾個 like 訂閱下啦，同埋分享下。咁或者你哋有咩你哋嘅做法呢或者又可以喺下低同我講下啦多謝大家咁我到此為止，多謝晒。